正所謂秋風起，食臘味，飲秋茶。咁今日咧帶大家嚟我哋茶園睇睇我哋英雄9號秋茶嘅採摘現場。走！嗱，呢度咧就我哋英雄9號嘅茶園啦。咁我哋嘅英雄9號紅茶嘅茶葉咧都係人工採摘嘅，所以品質方面大家可以放心吓。咁我哋嘅茶葉咧都係通過人工採摘嘅，並非機採茶，一芽一葉，一芽一葉都係分得好清楚嘅。用心做茶係我哋嘅宗旨。好茶品質睇得見，呢個就係我哋英雄9號秋茶嘅茶湯，金黃透亮，滋味醇厚，茶乾漂縮分明整潔，花果香味濃郁。99蚊4罐，淨重1斤，經濟實惠，有紅色包裝、金色包裝，供大家去作選擇。中意飲紅茶嘅朋友可以試試我哋英雄9號嘅秋茶。感謝大家嘅支持。